Hello，大家好，我係卡比高嘅。咁今日咧同大家簡單 update 下我而家最近嘅 personal collection 啦，同埋我有嘅準備賣嘅卡。咁今段片咧會分應該大概兩 part 啦，一 part 就係頭先我哋講 update 啲個人嘢，第二 part 就係講點解我哋最近唔會再鑑定 PSA，同埋點解轉咗會去 CGC。咁我哋講少少 background 先，就係因為咧，其實對於我嚟講咧，我有兩件事好唔中意嘅。對於 PSA，第一件事就係因為佢而家嘅鑑定時間越嚟越長啦，但係佢鑑定費就相對越嚟越貴，即係我就覺得呢件事越嚟越唔抵玩啦。第二樣嘢，點解我覺得我依家唔會再鑑定 PSA 而會鑑，或者咁講，點解我唔會再收藏 PSA 而會收藏 CGC 咧？就因為 PSA 其實我好睇唔順眼好耐㗎，呢一個咁樣嘅紅色嘅 label，我覺得其實真係好肉酸，同埋你個字體咧，我一路都覺得太普通，同埋個設計咧太肉酸。即係有啲人會話：喂，都好多年啦，呢個設計其實唔係嘅。PSA 而家呢一個咧叫新 tag，佢舊嗰 tag 咧係上面呢度係 PSA，跟住啲字體再肉酸啲嘅，嗰個係舊 tag。如果你見到啲二字頭嘅 number 咧，嗰啲都仲係舊 tag 嚟嘅，好似去到六字頭、五字頭咧就變咗新 tag。咁再講埋點解我最近會收藏咗啲 CGC 咧，就係因為我上咗一間鋪頭，佢叫 Firm TCG 啦。咁老細有 Elton 同埋 Kit，咁咧佢就介紹咗我 CGC。咁佢又話你個 label 又靚仔啲，收藏又靚啲。個殼咧更加防 UV 比 PSA 更加勁，所以就係咁啦。呢個就係原因。我稍後再繼續講，但係我 update 下大家我近排嘅收藏先。CGC 呢度後面講啦。PSA 咧呢啲入咗 Dragon Scale 嘅再講，呢啲係靚啲嘅卡。呢張最近太平啦，因為200幾蚊我就買咗呢張，你都唔使180蚊嘅，我 bid 咗翻嚟喺外國。咁啊 PSA 舊，我應該會爆殼，跟住試下再鑑 CGC 嘅，會轉會。咁呢張就一張 promo 卡啦，卡比手再加伊貝超級特別嘅一個畫風。跟住一啲比卡超，呢啲就係之前貴嗰陣買嘅，已經蟹咗啦，擺埋一邊先。呢啲自己鑑嘅之前，嚟緊我都會有啲，我攞咗幾張竹蘭咧，我攞咗去鑑 CGC。咁啊，我2個月後翻同 Firm 寄嘅嗰次就係、呢一張就係之前做 trade 攞翻嚟㗎啦，唔使錢嘅。呢一張就買嘅，喺板橋度買，我覺得好靚，同埋我揀咗個 number 咧，尾數2024，好鬼過癮。跟住我將我而家有嘅 raw 卡咧，我擺咗一張去碌卡嗰度鑑咗個快團。希望15日後之後翻嚟，15日又係好鬼過癮，即係你俾一個碌卡好似係做緊380蚊港紙，然之後寄快團 CGC， 咁分數就唔好講啦，即係翻到嚟先知。但係佢起碼15日 guarantee 翻到嚟張卡，好鬼正我覺得呢樣嘢。即係你 PSA 咧，就算快團你都做唔到15日，真係冇可能。好，跟住自己嘅一啲盧卡利奧嘅收藏啦。呢一張之前喺 Great Ten Show 度 pick up 嘅，好正呢一張。你睇下個 hollow，好開心。佢仲有幾張波度嘅盧卡利奧嘅，我好想收埋佢。不過嚟緊有緣先啦，唔急住。因為30週年我嘅目標都係收多啲比卡超，睇下可以收到啲咩啦。同埋30週年佢啱啱好似講咗，美版嗰邊講咗會出一個禮盒咧。預3家唔同代數嘅預3家咧都會出一張 AR 卡，所以都好吸引喺度。呢張好似 pop 好低數嘅啫，一張盧卡利奧。呢啲我就應該遲啲考慮下會唔會轉會，將呢一張卡 PSA 卡 cross 過去 CGC， 考慮下先。呢啲係之前收翻嚟㗎啦，應該都25年頭嘅時候收嘅，我嗰陣時好平啊，所有卡呢啲都仲係好平嘅。呢一張可以升咗價 ，SR 嘅盧卡利奧同埋呢隻 Melmetal，之
前介紹過啦，之前買翻嚟嘅，一路都冇 trade 嘅，因為呢啲都真係個人收藏啦，全部盧卡利奧閃色嘅。哇！同埋呢張我真係初頭攀叫火龍幫我買，火龍嘅阿 Roy 老闆幫我買嘅一張，我嗰陣時買過最貴嘅卡，真係嗰陣時1500蚊買。呢張曾經啱啱話出 Mega 盧卡利奧嗰陣咧，即係 M1嗰陣咧，炒到好高啊！嗰陣時都冇放，因為都真係覺得呢啲自己收藏我唔會放噶啦。好，介紹完呢度，跟住講埋呢度入咗套嘅先。呢度應該大家之前見過，因為我都同大家介紹過 Dragon Scale 嗰陣咧，同大家講過呢一個 Dragon Scale 盧卡利奧啦，入咗 Scale 好靚，好靚嘅一張卡。跟住呢張小霞，之前同 Pickup 喺 Great Ten Show 嗰度 trade 翻嚟嘅。跟住盧卡利奧啦，呢張原來咧，我上次同 Elton 即係 Firm 嘅 Elton 講，佢話呢一張上到7000幾蚊，即係鞋鋪sneaker done 上到7000幾蚊。我話冇所謂呢啲，得個支持，因為都係收藏，賣咗出去咧就驚買唔翻。黑白龍啦，自己鑑嘅，好後悔當初冇揀 CGC， 冇早啲認識 CGC， 因為我覺得如果黑龍咧鑑咗 CGC Pristine 10會好撚正。跟住同埋最後一張就係呢張 Pokemon Fan Cup， 呢張就一個男一個女，跟住同埋個小朋友，咁就自己收藏呢啲自己中意，同女朋友都好中意呢張卡，唔會走你呢啲有價冇市嘅嘢，唔緊要啦。咁嗱，呢度同大家講下最近收藏嘅嘢先。福岡比卡超呢一張係我第一張嘅 Pristine 10 CGC。咁好多人話：喂，你鑑 CGC 嘅話，你唔驚80翻嚟咩？冇咁靚喎，你都係貪個 Pristine 10啫，黑金。咁我怕嘅，咁但係喂，你鑑得你就預咗係會未必一定係 Pristine 10㗎啦。正如你鑑 PSA，你都預咗，喂，人為鑑定你有時就係你覺得佢係10分，但係俾咗一張9分8分，你一樣嘅，我嗰個道理。所以你鑑得就預咗咯。依家鑑卡你除咗當然我唔係話睇卡係冇技巧啦，睇卡固然有技巧，你係可以憑住自己嘅技術眼光去令到你鑑卡嘅 jam rate 會高啲。但係講緊最高，即係我睇其他外國嘅 YouTuber，佢係靠 grading 去鑑卡賣卡，然之後去分自己嘅鑑定，即係唔係自己嘅 collection。咁但係佢做到好勁，佢都係80幾% 嘅 jam rate，即係攞到10分叫 jam rate 啦。即係可能鑑100張，喂咁鑑10張卡，佢有8張係10分，咁佢已經80%。其實冇可能做到100% 嘅，因為你始終呢啲人為嘅鑑定咧，你除非好好運啊，真係。咁正如同一個道理，我擺翻落鑑 CGC 一樣。我擺10張，我如果有睇到10張係我覺得係10分嘅，但係翻到嚟可能8張係 Pristine 10。8張係 Pristine 10，2張係80嘅，咁我都已經覺得都幾滿足，因為你始終人為鑑定咧，你係有呢個 risk 喺度啦，但係都係 risk and reward ratio 咯。即係你博得越多，咁你咪翻嚟嘅 Pristine 10越多的話，咁你咪個回報咪越高咯。我其實真係近排好着迷，同埋我覺得個殼咧真係透好多。如果你哋有機會咧，攞上手望一望，去信和嗰啲，依家已經多咗好多 CGC 嘅鑑定卡。好，下一張係呢張最近入手嘅，真係最近啱啱上個禮拜入手嘅荷葉比卡超。咁佢係喺22年 Freestyle Universe 即係金盒咧裡面出嘅。嗰陣時應該係 God Pack 咧，佢先會有呢一張比卡超嘅。咁佢會10張卡連住嘅都係AR 啦，咁有頭先嗰張利歐路呢一張，咁佢呢一張係頂嚟嘅，比卡超係中間，跟住仲有其他 Pokemon 連埋就係一張9張嘅圖。
咁最貴當然係呢張比卡超啦，中間呢一張荷爾比卡超唔使講啦，比卡超呢啲，你睇我擺埋落呢個殼咧，呢個 protection 咧超級正，超級實淨。呢個殼都 show 下 firm 出嘅，我好中意呢一個殼，好實淨我感覺。咁佢係一個磁石嘅殼啦，超級正，擺 CGC 擺 PSA 都得嘅。跟住仲有一張最近嘅收藏，呢張我望咗好耐，我睇咗好耐。佢係一張滑浪比卡超啦，大家俗稱噶啦。咁佢係一張19年嘅 promo 嚟嘅，咁當時應該係你喺 Pokemon Center 咧買嘢咧就會送噶啦，應該買夠5包卡就已經送你呢一張 promo 卡。我嗰陣時真係我哋完全錯過咗啦，咁但係呢一追翻都唔遲嘅，因為呢啲 promo 卡咧，你過往即係歷史往績就係知道呢啲比卡超咧都係會升價，咁但係就揀啲自己，因為太多比卡超啦，揀啲自己中意嘅卡圖去儲啦，有平有貴，咁我就揀咗啲仲係好平嘅嘢去收藏啦，咁仲要咁啱係一張 Pristine 10，多謝放俾我嗰位師兄，佢都話自己鑑嘅呢一張。嚟緊應該會慢慢儲多啲比卡超噶啦，因為呢啲嘢都係有殺錯冇放過。比卡超慢慢將啲 PSA 卡賣咗出去咯，跟住就擺翻落啲CGC 度。我嚟緊咧仲會有啲卡想寄 CGC 嘅，咁你見到緊鬼啦。長耳兔啦，呢張 SAR 自己抽嘅，跟住呢張咧之前喺拍賣嗰度 bid 翻嚟嘅，咁係一張珠子嘅第一張 promo 卡，咁嗰陣時應該係買 game 送嘅一張，咁好多 pop 數噶啦，但係佢始終有一張全圖嘅比卡超，我自己好中意呢張圖，同埋我記得我朋友好中意新葉 Mail，跟住 M2A 出嘅呢一張快龍 M8。又係自己抽啦，抽多咗，因為如果有睇就知啦。我上次買晒成套 M2A，準備擺落個 Master Set 度。我嚟緊因為我都相信嚟緊會只會跌價啫。緊貴啦，緊貴唔使講，呢張 centering 超靚，啲邊都 OK 嘅，所以試下鑑 CGC 黑十翻嚟，即係金十翻嚟咧又好鬼正。嗱，呢啲竹蘭之前買嘅，上網 Torika Cam 買嘅，有睇上條片就知啦。大家知我喺邊間日本網買嘅，我都唔會收埋嘅呢啲寶藏都係同大家 share。傻鴨啦，傻鴨有好多人中意。呢張 centering 爭少少，不過可能諗多陣夾唔夾，或者自己儲起佢算啦。跟呢啲奇異種子就係之前爆 M1L 咧，盧卡利奧個 set 自己開出嚟嘅。咁唯一一張有啲價嘅 AR 卡啦，咁就鑑咗佢。伊貝都係之前好似 AR 抽翻嚟呢張普通波閃，但係月伊貝咧，我近排都幾中意。呢一張又係呢一張係邊度嚟嘅咧？係咪之前拍賣翻嚟？但係我見佢咧我喺自己個 binder 度攞出嚟嘅，因為我見佢個其實 condition 幾靚，所以試下鑑定埋啦今次。咁我下一次咧就應該會1、2、3、4、5、6、7、8、9、10、11張卡去鑑定。咁都要2個月先翻嚟嘅，到時再 update 大家。但係喺呢個翻嚟之前咧，或者我鑑呢個之前咧，應該就會有喺碌卡翻嚟嘅一張百變怪咧會翻嚟先嘅 CGC。咁希望嗰度有到張黑十啦。如果有到張黑十咧，咁就可能放咗張 PSA 就儲呢張 CGC 啦。咁啊好開心。大概係咁啦今日。排翻靚個陣，同之前一樣排翻靚個陣，跟住影張相先。呢兩張影過唔到啦，擺埋邊先。影張相，咁樣好似 OK 喎。好，校一校角度先，就咁啦。OK 喎，好似。好，呢張做 thumbnail。好，下次見。subscribe、like 同埋 comment 啦，話俾我知你下次想睇啲咩。係咁先，拜拜。